放假啦，放假啦！今日就大家嚟食甜品啊！大家望下呢個士多啤梨幾勁嗱，士多啤梨迷咧就一定唔好錯過啊！嗱，咁店內環境咧都幾打卡嘅。哇！咁快我呢粒士多啤梨就嚟咗，我數過，我諗呢度起碼40-50粒士多啤梨實嘅。所以如果中意食士多啤梨嘅你咧，包你滿足。再加埋呢個士多啤梨特飲啊！哇！呢個士多啤梨特飲望落都好靚，超新鮮，即刻整翻粒先。真係好食嘅嘢咧，又唔使講太多嘢，好似食咖喱魚蛋咁啊！佢除咗面上面啲士多啤梨正之外咧，食到落個底咧，係仲有雪糕嘅，真係好正。呢個甜品對於士多啤梨迷嚟講咧，絕對係大滿足啊！真係要讚下呢個特飲嘅設計，就咁打開個面盒，咁啊可以方便你一邊食士多啤梨，一邊飲士多啤梨汁。所以如果中意食士多啤梨嘅你咧，下次嚟大阪咧，一定要嚟呢度。